大家好，今日咧邀請一個好特別嘅嘉賓，係我嘅朋友，學校朋友蘇俊豪。今日咧，我哋咧要比賽 DL、CL，仲有 Jackie Chan 小刀，加上一個特別環節，就係乜武器都可以用得。OK。go。DLC 原始武器。咁我哋全部咧都會用呢個叫咩咧？總之我哋就揀錯嘢添。原始武器喎，你唔好揀錯嘢啊！原始武器，世上最原始。原始人。我遇到原始人，我真係自動射擊。嗱，大家講真，我真係冇用自動射擊㗎。你望下我啊！唔算，呢個係一個技巧之一。喂，大家，如果我贏唔到佢嘅，我咧就要做一個懲罰啦。我來居上。冇錯啊。Yes， 減到27血。好。嗰個打聲咧就係佢嘅細佬啊，冇得意啊。贏到會有懲罰㗎，放心。好準㗎，我同你講，如果瞄準嘅我贏硬你㗎啦。大家，我哋咧有機會咧，我哋咧聽日咧就會去旅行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拍一段類似 vlog 嘅嘢嘅片段啦。我冇跳成功添。my god， 好拋啊！冇血啦你。No。可以。你可以。而家你一次決賽啊，點解？my god， 做到！my god。No， 唔使有懲罰啊！唔使有懲罰唔咯。得，我開認真模式啦。認真係冇所謂啦。我見到你。係咩？喺邊度？你又識要我嘅嘢，大佬一劃過去就嗰個嘢。喂，我就知道你會打我，居然有一樣嘢飛咗過。my god， 好準啊！我係世上最準嘅人。冇。我用緊瞄準器啊！你。Alright.聽唔到你。知唔知我喺邊啊？Oh no！ 我輸啦。嘅咋？依個醫館。好，我哋而家到 CL，即係唔好用紫色同埋紫色嘅武器。過嚟，快啲！
Come on。OK。依照 arena，但係唔可以用嗰啲其他嗰啲 OK，唔可以用金色或者紫色武器得唔得？我會攞啲嘔心啲嘅武器。三。我想打寶血啊！你呢唔可以，因為我哋會有一個模式就係我哋都會用到。死啦你！ Yes。如果我贏唔到，我佩服佢啊！你冇血啦 ，alright。What？有好多人好想用藍色武器啊！我陣間換一個，將呢個換成拳頭先，咁就可以飛得遠啲。咁勁啊！我換成拳頭先，咁樣就嘔心啲。我睇下佢要出咩招式。謝謝你。No no no！ Yes。Oh my god！ 其實我已經用咗唔可以俾盾牌嗰啲，但係佢嗰個太嘔心啦，實在。係啊。你唔係好識嘅，你打啲嘢槍。你又飛機？我完全唔知。係飛機嚟㗎。唉，做咗。Yes！ 你講得啱。你陣間上個橋刀天定追擊槍天啊？追擊槍。可以。我攞你條股頭。咩嚟㗎？你知唔知？知。唔同你玩。阿咪唔同你慢慢咁輕鬆咁玩，認真模式開啟。真嘅。我想冰你。後面都係原始武器，都係手槍嗰個 ，OK， 唔准作弊，唔准作弊。手槍、拳頭之後嗰個拳力，即係嗰個手雷彈，唔准作弊啊！Yes， 呢個係高手先要用嘅，新手唔會。唔係
係話用狙擊槍咩？即係淨係用狙擊槍，我為咗唔可以作弊，所以先咁樣啫，你明唔明啊？等我掛一陣機先。可以。哦no！哎呀，哎呀，咁啊，嘿，我做一下。no stop，點解唔要緊嘅？咁渣㗎你！你冇子彈，我殺死你啦！我係狙擊槍，我贏唔到嘅，我2次懲罰 ，OK，all right。我套出啦，雖然我都係，你應該唔會諗到我去飛呢一邊嘅。哎呀 ，all right，all right，all right。What in the world？ 8點鐘，岩漿先生，我而家飛都飛唔起，我唔知失誤咗。Oh my god！ 我唔可以輸俾佢。No！ 你看我站上面，冇子彈啊，我得返。而家我唔係好多子彈，我冇子彈。一人50血，呢度仲有啲。Yes。睇住我。all right。我依次。你知唔知未更新即係之前嘅個版本咧？狙擊槍打到身體而家狙擊槍打到身體咪50血嘅？之前嘅模式嗰啲係唔係？之前未更新嘅咧係70嘅，你知唔知？我唔知喎。係好勁嘅之前狙擊槍。我諗第2下就爆咗你頭。喺邊？Alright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我先中過1次頭嘅啫。我哋用小刀 ，alright。小刀，我玩啲嘔心嘅配置先 ，alright。調教資料咗 ，OK。跳咁快，大家開。小刀可以用輔助 ，OK。我開輔助。可以輔助。我應該自動。嗱，可以用金色嘅輔助啊，輔助唔准傷害啊。當然唔小心嘅，我唔介意啊。你有冇用金色啊？我有一個咯。我而家想死，點解死啊 ？I'm a airplane。你而家好跳。喂，做咩啊？我見到。唔係用小刀咩？唔係用小刀咩？輔助唔止有傷害㗎。爆粗啊！
你知我正講得唔好添。唔得啦，我明啦，你明啦係咪啊？我明啲，我明啲，我知，我知，你兩個人真啊！飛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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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啊，我都冇炸你，做乜鬼啊你？技術不好，機場超局，你放過啦。我而家玩緊啲乜鬼嘢啊？而家玩緊飛機喎。點查你入㗎？冇嘢嚟㗎。今日有我嘅朋友，唔會啦，唔會，唔會。開哥豪哥係邊個嚟嘅？我最好，我玩得好啊，同埋我知你知佢，你豪華就知邊個人嚟㗎？等陣等陣 ，Andy，我你家人殺咗字，影響我嘅影片，絕不可原諒。他啲人可能冇做飛自己一樣。喂，呢個好好，呢個角度。好啦，喂，我有呢個標準，咁有一個死過嘅。alright，我飛飛飛，你快啲。你在哪裡？鬼嘢？你唔好講我住啊！絕不可原諒，乜嘢啊？影響我嘅影片，絕不可原諒。影響你嘅影片啊！因為我有一個朋友係咁講我，絕不可原諒。第一次嚟跳我點查？我而家唔玩，你唔玩我點算啊？媽媽，我唔同你慢慢玩啊！哇！點解冇做嘅人？我點解知道？呢個影上人有個危險。分號，點解有一個人望緊我哋嘅？嗰個人邊個嚟嘅？冇啊！喂，係咪冇啊？唔係，點會啫？哎呀，你過嚟啊！你過嚟，我話你係神啊！快啲啊！你好豪啊！你好豪華啊！快啲過嚟啊！我俾你殺喎！我係睇到啊！ Easy， I am the best. Okay, alright. 我身上過嚟啦，真
Alrigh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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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lright。你唔知你唔知係而家乜武器都用得，我覺得。我哋再加個特別環節就係隨機喂，快啲過嚟啦！唔係，而家自己揀乜武器都用得先。呢樣就係我哋用隨機啊，隨機啊！唔准揀啊！你揀嘢就代表你作弊啊！而家可以揀，而家可以揀。你揀咩好咧？好難揀。揀啲令佢好卡。當然佢。你揀啊！你就揀嘢啦。而家呢個我反而要揀。佢仲未揀完㗎，佢仲未揀完。未啊？仲未揀完。哦，喂！得，出。我為什麼那麼輸俾佢㗎？Alright，我有兩個係普通㗎。見到yes。你係咪同我手機喎？Yes，我贏啦。冇，唔想輸啊！喂，我認真啊！你想殺我哋？你幫我呢個我升槍就講。你知係用射擊啫嘛？我住邊？你好背哦！我真強哦！我太強了。然後點解我咁樣保住呢個掣嘅？喂！你推我幹啥呀？又沒信號。應該是推你直己。我教你玩，推自己，然後可以飛起來。我怎麼用普通話啦 ？Alright。好煩啊！你這東西。好。記唔記住你們啊？不要！好，你這樣玩是吧？是不是？跟我說，是不是？來。這裡沒救了你。你說的。你仲有得玩嘅，你仲有嗰個隨機，我見咗講嗰啲乜鬼嘢？唔係，我淨係玩同一波啲隨機。我而家用原始武器，你唔使用原始武器，我鬥得過你，我就係神。我用原始武器。等陣我要補血。好傻，你呢兩隻狼嚟㗎。我係神。我而家隨機，唔准作弊啊 ！Alright， 你唔准呃我。如果你呃我嘅就話你唔認識㗎啦。咁隨機啊 ，random。Alright，我吸住你先。
OK，等下，我先没谁。come on，過嚟，你邊度？你邊度？你邊度啊？你邊？我嚟好啊。哇！你呢度有識什麼誒？繼續隨機，繼續隨機。佢呢樣，同你係做呢件。一企唔退咩？係。係。唔識錢嘅話，你冇。我知。我而家用呢個殺你啊！Oh my god！繼續轉，OK，alright，繼續轉。OK。差唔多啦。你咪做。你喺殺我係咪？你殺咗我呢個小朋友。唔好。我係說，OK，alright。點解？我係呢個講一陣。我有咩揀？no，我仲有一個小窿。不要！冷靜。小心。哎，你老板是看。是这个。这，不是这啥呀？对。你看。我仲有呢一個啊！轉多次。哦！你要死了！ Yes。我跟你說，你繼續轉，你係咪揀㗎？哦，我没有说感谢。為什麼不把錢 ？No！ 我看。冇，我睇。你冇跑住，跑住。喂，喺邊度？你用咩槍啊？哇！呢個咩？我哋要富豪啲，我哋唔可以差呢條，我哋要富豪。
Alright，我有好多。哦，你係啊，死係咪啊？係好難揀啊！好難揀啊！好難揀啊！我覺得佢會用呢個，所以我就先，我覺得佢會用。唔好殺我講緊好氣啊！唔好殺我啦！好啊，唔少啦。我啲照開部嚟講睇先啦。可以而家開始，而家開始，我係而家喐得啦。不是，你這個傷害有點過分。你要知道我要用什麼槍啊？你知道我要用什麼槍啊？我想要手。Alright，我要認真了。那些，這個槍可以。還是我冇係要點嚟？我就說了嘛，這個傷害爆棚。呢個傷害好勁噶。而家點算？而家點算？你可以用反彈刀，呢個反彈到嘅，知唔知啊？你想用反彈刀嘅信我啊？反彈唔到嘅，你可以賴我。唔可以用普通武器，咪講咗咯。所以我準你用一個 ，OK？ 用反彈刀，真係可以反彈到嘅，信我啊！我喺中間冇用，反彈到嘅，你信我啦。咁你又唔信我？我唔想射你啊！我醒目啦，我知道你會。你好似冇用盾牌。你才菜啦，屁啦！我佢又唔識用咗，唔識用咗，唔識用咗。我而家要突出我，我呢之後你玩埋呢波重新開始，我哋當冇發生過。Alright。其實我喺呢一度，你知唔知啊？Alright，我而家淨係可以用呢一把槍，我淨係可以用呢一把槍，呢個傷害好低。Alright，報咗血，報咗15血。你用咩槍嚟㗎？咩槍？我重新嚟過。喂，hello， 喂。等一下，清一下湯。唔係黃色、紫色都用得，我揀呢個。Yes。你知唔知我要揀咩啊？停數。答對啦。停數。你仲未揀咩？你都揀傳送啊？要。咁冇識我知道。你撳攻擊之後加瞄準，你就可以
係啊，有冇聽到？冇。因為聽到咯。例如好咩啊？好，嘢出嚟喎，你真係個你。你邊度啊？嗯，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你講咩？我聽到。電台。哦，玩屁啦你！你剛才講乜嘢？你唔准用呢把槍。嚇？你唔准用呢把槍。哦，嗰個。哎呀！你知咯？我知你個，我知你個，你係唔係？喂，我係邊個？傻呀！我就用手機。好，你同我一齊玩啦！你咁攻擊先，咁敏感，之後咧，一開始攻擊得，我喺裏面啊！我真係咁，你真係做，你做嘢咩？聽唔聽到？我傳送走咗，你喺我附近，我覺得好似你喺邊度。不要！不要！哇！你唔好打我條頭你，我唔打佢嘅，我打佢。我我隻掣，要發嘅，你死啊！我係成功攻略。我係成功贏咗。好啦，你咁玩啊嘛，送你一個地方。可能攞整嗰啲電髮嘅。唔知你頭先，我教到你。我而家傳送咗去好遠嘅地方。
揾我冇嘢，我而家收到。no no。我哋想而家玩咩模式？好嘅。錯嘅。我冇試過嘅。好，4分鐘，我盡量啦。咁我哋玩自己我哋玩嘅。唔可以，高，快啲！玩咩啊？玩呢個圖好玩。我哋一樣隨機，即係我系統會幫我哋隨機，不過係我哋隨機都一樣嘅。我哋做咩啊？你没血了吧？看见我没？我的厉害！看见没？我的厲害！成功咗你。看见没？我的厲害！這個我會，這個我會。7秒鐘。你知唔知我要做咩啊？錯啦，我要去一個地方。真的。Oh my god！ 係我最唔中意嘅武器之一。你好呀，看見我了沒有？看見我有多帥了沒有？你有冇發現有一個嘔心酸你冇用過啊？唔可以。老師教我哋咩？唔可以放棄啊！見到。我要死啊！我真係要死㗎！快啲啊！係死啊！呢個叫就嚟死咩？呢個係最擅長嘅突擊步槍。但係你有冇？回去咯。哎，不是，你啥武器？刀劍啊，得啦，跟住你俾我。喂，係啊，我有一個朋友先會有，hello，因為我知道我玩緊啊，即係我等住我就開就玩㗎。你啦，唔可以。哦，有人血啦！
我係你俾我1分鐘 OK。我係有一個朋友叫蘇小姐。係啊，係 Alright，佢係咪呢個鄭志怡 ？Alright，我要把你冰起來。哦，图的时候，我拼图的时候，我这个有点惨，